嗨嗨，大家早晨！今日又係一個早起嘅一日啦。發現辭咗職之後，每日都起得好早。簡單刷完牙、洗面之後，就嚟食早餐啦。早餐就係老爺牌養生豆漿，其實就係我老爺會將各種豆 mix 埋一齊，將佢哋打成漿。食完早餐之後，就攤咗喺梳化度撳手機煲劇啦。中午就按照我奶奶吩咐喺冰箱度攞咗啲菜出嚟煮雲吞。簡單食咗下之後，因為等陣間我哋要出門去車管所嗰度睇人哋考摩托車駕照嘅路試，因為前2日佢哋兩老先講白叫我去睇下考試嘅場地啦，同埋人哋係點樣開嘅。講實話，之前我一直都覺得呢個直線7秒係非常之難嘅。依家我要收翻之前講嘅説話，直角轉彎先至係痛中之痛。之前攞摩托車去練極都唔 OK。當場發晒爛渣。返去嘅路上，我哋就順便去攞我新配嘅眼鏡啦。仲順路買咗豆腐花同埋我最鍾意食嘅燒仙草。台灣啲燒仙草裡面係可以加好多料啦。今日我就點咗份綜合燒仙草，裡面就有紅豆啦、珍珠啦、燕麥啦同埋 QQ。不過我到依家都唔知道佢哋呢個 QQ 係咩嘢。有人話似胡丸，但是落口感又唔多似噃。好啦，食完燒仙草之後就嚟試戴一下我新配嘅眼鏡啦。今日一日 vlog 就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嘅話，記得點讚、收藏、追蹤啦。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